新界西嘅居民咧，正普及到新界居民咧，佢係一個福祉嚟嘅。咁我哋都唔使去周機雷動走到去港島啦，或者係去中國碼頭咁遠。咁呢度亦都去澳門或者係廣州方向咧，都係比較近嘅。咁我哋覺得呢、今日我哋喺剪彩嘅儀式咧睇到咧，成個大堂咧，咁成個環境咧，交通嘅配套啊、輕鐵啊、巴士啊，都非常之合適嘅。咁呢個咧就係、可以咧就對到居民嘅方便程度咧，都做得係比較恰當。哇！上去睇下碼頭嘅咯。今次佢哋又另外收多咗28蚊嘅碼頭費，咁我覺得收呢個費用其實有冇必要咧？係咪可以豁免呢一方面嘅收費咧？等我哋啲居民減輕喺呢個船費方面嘅負擔，咁希望船公司考慮啊。